今日咧，份份報紙唔同標題，總共係開大四喜嘅。邊大四喜？好，首先講下北三隻北。OK， 就係北方來的人。咁啊，港府譴責辱客暴行文匯報實狂炳啦。係。頭啲日報都係咩野蠻不文明不理智。司局長齊軍驅王。但你咁樣擺埋一齊咧，好誤導性啊。係。司局長齊軍驅王野蠻不文明不理智，究竟是他們啊，定是他說驅王那些人呢？這些標題就是怎麼啊，你是在玩東西啊，與大相關，還是一個失誤？他三關啊，其實是不是可以是蝗蟲或者是驅王那些人，是不是真的？所以就是厲害，是不是？是啊，大三元再加大四氣啊，這段可以這樣分開。好了，然後說一下西邊。西邊咧就迪士尼新酒店，咁啊信報同埋星島咧，冇錯，就頭版新聞啦，好冇？好啦，再講下，然之後咧，仲要講下咧就東邊啦，係咪？加快起公屋，掃走80後排隊。今日咧情報繼續好似做咗大專報咁樣，繼續係講大專生唱公屋，琴日雞炸鐵，炸鐵同埋之前大學畢業要瞓街之後，係咪？咁你係㗎，大四喜你要係三隻加埋先得㗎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就做唔到東主都好咧，排住公屋先啦、好啦，南邊係咩呢？回南天啊！你見我今日唔著啱衫啊，所以咧大家硬係覺得濕濕澀澀咁樣。夾唔夾得起呢就睇有冇壞味啦。呢個咁樣，你真係犀利。係，為他回收500,000，怪味檸茶、明報、蘋果齊做頭版新聞。係，呢個咧又係我覺得好慘嘅。蘋果嘅編輯可能佢自己玩緊自己嘅，可能都係有種幽默感。有怪味蘋果，飲蘋果汁算咯，即係叫你。唔係，即係個佢啲蘋果有味咯，就唔係乜檸檬茶有味，係點解啲蘋果咁辣嘅咁？係咯，蘋係咪即係蘋果日報可能都係話緊俾人聽啊？咁啊，夾得起就係、是，喂，你真係買咗個啊！我今日我今日去做落水男啊嘛，我就真係超級市場睇下，因為有報道咧就話超級市場咧仍然都仲有賣緊。即係要回收22號同埋27號，即係12月嘅即係有效最後飲用日期嗰啲檸檬茶要回收咁，仲喺度賣緊。咁我就即係睇下啦。咁我呢個咧就唔係嘅，我呢個係12月11日嘅。當然，如果22號嘅話，我就真係唔會飲噶啦。我儲起佢。唔係你係資料庫啫。係啦。係咪？但係落水難係佢啊嘛。係。梗係你而家開嚟飲下，睇下你夾唔夾得起，有冇怪味啊？嗱，各位觀眾。真人示範啊！嗱，唔好模仿啊！全港第一個電視台咁做啊 ！OK， 冇事。夾唔夾啊 ？Tasting 係有少少 ，keep 翻個水平。有冇人心味啊？因為咧報道話嗰啲變壞咗嘅檸檬茶有人心味。其實啲 oxid 帶嘅味嚟，變壞咗即係氧化咗嘅味，人心味啫。點解揾佢咧？因為佢條脷咧係經專業訓練嘅，平時試抽試得多。咁所以咧就 ，sorry 嚇，降 grade 要試檸檬茶，仲要係維他嗰只，原理一樣，係話冇埋嘅。個單寧點咧？嗰個結咪有少少咯，係嗰度嚟嘅啫嘛。要唔要唞下佢啊？開咗之後唔使呢個，一唞都冇埋。好 complex。唔係，但係我諗好多人都問咧，即係其實佢哋不嬲都唔同批次唔同味。係啊，係話每包都唔同味添啊，講到好恐怖㗎。係，但係我覺得。阿波講得啱嘅，如果按照呢個 solution， 應該儲起佢嘅，同嗰啲1,000蚊紙一樣。係啊，我諗住儲嘅，但係揾唔到。坐睇檸檬茶係嘛？唔係，我諗最主要咧，佢話點解有怪味咧？我懷疑啊，我懷疑啫，因為好多人都話包即係包都唔同味嘅，或者個批次都有啲唔同味嘅，呢個唔出奇嘅，因為茶葉都係會按時節有所變化噶嘛。就算係開茶，係啊係，係咪？你唔同季節。回南天等於啲菩提子，或者大家飲開明前龍井，都有飲保利都會唔同味噶啦。你點可能即係期望唔係全部同即係會有唔同好 stable， 全部係 stable 嘅味，點會唔係唔同味啊？我想講 double neck 點會全部一樣味啊？其實係咪即係唔會嘅？但係點解佢話有怪味呢？我懷疑佢會唔會係落即係茶以外嘅元素有唔同一啲 chemicals 可能。嗱，譬如簡單啲 ，chemicals 唔使咁驚嘅，
譬如糖都是一種 chemical。糖都是一種化學物質嚟嘅，大家唔使咁擔心嘅，係咪？咁譬如話佢落少咗糖，澀咗，澀咗，咁冇事喎。係，但如果落多咗糖咧，雙面説明甜咗，唔止雙面説明條例有事，而係仲可能會俾人告佢咧，會引致一啲長期病患者，糖尿病，係啦，中招，即係嗰類咁嘅問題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懷疑佢係因為雙面説明條例啫。萬一俾人驗到咧，原來啲鈉啊，唔係十毫克，嗱佢呢度寫住熱量就55000卡啦，係咪？咁啊，然之後我哋睇一睇呢度啊，都幾細嘅，係好肥噶。咩？佢有一隻係低糖嘅，當係幫人賣下廣告啦。咁啊，好驗屍咁。脂肪總量飽和脂肪、反式脂肪都係零克嘅，所以就你唔會飲到嚿肥膏喺度嘅，即係真係唔會噶嘛，係咪？嗱，碳水化合物13.6克，咁啊糖亦都係13.6克 ，sodium 就10毫克。即係如果佢真係驗過一批。或者抽樣調查驗過一批，發現原來不是呢個比例的話咧，其實佢是被人告的嘛，所以他就正式回收嚇。但係佢都冇諗過而家咁多頭版啦，咁啊解困方法很簡單嘅啫。你點解發現咗？發現咗啲乜？咁啊交代咯。如果唔係，今時今日靜靜地，下個禮拜先財政預算案，係係咪？阿威靈單嘢都水尾啦，係咯。咁就唯有水尾，又唯有碳茶噶啦，係咪？係咪？係咪？你冇理由立法會一係開個緊急傳召你上嚟專務小組會議，係咪？專務小組會議檸茶係咪？檸茶茶係咯，你都大鑊啦，所以快啲炸炸冧，即係講咗發生咩事咧？我覺得就係即係最直接嘅方法咯。呢個解困就好簡單嘅啫，任何企業都要做嘅。尤其是咩咧？尤其是你孭住維他個品牌，咁咪。你早排先搞完咁大壇，即係維他奶周年紀念。而家你一單咁嘅嘢咧，就破壞曬㗎。所以你真係迅速行動，今日之內要完呢件事。今日對你嚟講係非常之 critical 咯。